咪？你當我冇講過唔得咩？我又冇做過。你係做過冇認？做過我真係冇出軌啊！真係冇出軌我家公。係你見我你偷食唔識抹嘴啊！你偷食唔識抹嘴啊！老公，你要相信我，我係愛你個。你覺得我係你傻瓜你就唔好呢啲嘢都唔信，你同邊個講都唔信啦，何況我？你真係當我戇鳩嘅？根本都冇係。冇係咁，你解釋咯，你解釋都解釋唔清楚，你又話冇。如果我出軌定我家公，我飲水強死，我食豆腐啃死。我真係冇同我家公發生過任何事啊！你咁樣都夠膽發誓啊！我聽我家公咁老，我做乜嘢冇得發誓？我家公咁老，我可能會中意佢咪咯？即係我話俾你聽咧，有兩個成語係小學嘅時候學嘅，第一個係掩耳盜鈴，第二個咧係此地無銀三百兩。嗱，我俾你建議啦，其實講真嗰句啦，你哋有冇細路係咪先？你哋冇細路，其實你哋都係輕手輕腳嘅。如果你話你哋有細路就話啫，咁其實依家比較直接嘅方法就係你直接嫁俾你家公，咁就 perfect 啦。我要搞，我都揾一隻年輕嘅嚟搞啊，係咪係？你今次係想勸我離婚咩？咁你真係聽我都話你唯一，我點會中意我家公呢？我跟我家公先真係你20歲。如果當時，你就當我一時腦發熱亂講話得嘛？我真係冇跟你繼父做過嗰啲嘢。冇，我諗起呢啲嘢我都覺得核突啊！我琴晚梗係要擺啲口出嚟啦。我問佢你阿媽今年幾歲啊？喂，我跟我家公，我一見我家婆點先啊！我真係一啲都冇會中意佢噶。呢個男呢名，我想問下你，你阿媽今年幾歲？52歲啊。咁你阿媽應該未停水停電㗎嘛？呢啲我點知啫？呢啲嘢係咪？我又唔係佢係咪？你問呢啲問題啦，我包囂嘅。咁我想問下你，嗱，我唔問你呢個問題，我問錯咗。我想問下你，你阿媽知唔知道呢件事啊？你話而家嘈成咁啦，都要話離婚啦，你話咧？咁算數啦，放生佢哋兩個算啦，真係最完美噶啦，其實啊。依家唔係佢唔放生，係呢個女嘅唔放啊。你繼父咁嘅歲，女嘅唔肯放啊。我都係諗唔明白嘅。唔係啊，我問你，你繼父今年幾歲？點解同我繼父搞埋呢啲嘢？諗起身都核突。你繼父今年幾歲？你講啲新啲噶啦，你唔好講成日講嗰啲。我問下你，你繼父今年幾歲？50啊。話你阿媽好過佢啊？我愛你，老公，馬可以離婚噶，老公。你老婆有冇30歲啊？你講呢啲好核突啊！咩愛我，你仲搞呢啲嘢？我家公成陣行老人傳味，我一啲都冇會中意佢個。你點知佢成陣老人傳味？解釋唔清楚啦。你成日控埋會問啊？咁啊，其實講真嗰句，你嗰個繼父都不是什麼好鳥嚟噶喎。佢係唔係咪我選擇噶大佬？我媽生我出嚟啫，佢選擇嫁俾佢，我都冇辦法噶。我問下你阿媽同你繼父有冇生個細路出嚟啊？有個妹啊，生過一個啊，女嚟嘅。咁啊，其實你阿媽都好傷心噶喎，咁樣喎，真係喎。即係如果你阿媽同佢冇生個細路出嚟就話啫，係咪先？生個出嚟嘅話，對住佢都很惡心噶。反正而家搞到一鑊泡咁啦，家唔知家樣。都係一家人抬頭唔見低頭見，肯定會聞得到嗰陣味個。佢行幾過我都會聞到個。其實我都話你唯一洗白嘅機會就係生出嚟等做 DNA 啦，等你咁樣你老公就有可能唔同你離婚。但係如果你絕對唔生出嚟咧，就呢件事係絕對冇得掹嘅。其實講真嗰句咧，呢個 DNA 呢個哥哥，我同你講，依家你都唔知，即係講真嗰句咧，你都唔知點樣去面對你嘅繼父同埋你嗰個你係啊，你點樣面對佢啊？媽，我都叫佢生出嚟啦，係咪？呢啲嘢講正句嘅，我又唔係屈佢。你話係一時懵閉閉，而家有機會俾你澄清，你又唔肯做，係咪？哥哥，我想問你一樣嘢啊。咁如果生出嚟係你嘅，但係你接唔接受到你哋兩個發生過呢啲咁嘅事啊？肯定心裏有刺啦，但係話至少要肯定嗰個細路係我嘅話，即係話仲冇咩？而家佢呢啲態度係咪？咁你仲有啲嘢係咪？咁你到時如果咩嘅話，你去做個穿刺咯。你嗰啲人真係蠻不講理，我都講我身體冇好，我又食嘅藥。到時生嚟點好，萬一畸形點好，我都話我食咗咁好嘢啊！食中藥唔會畸形噶，你有冇常識嘅？係都畸形，食中藥必畸形噶。你問下醫生啦，食到咁好嘢真係冇好喎。畸形噶，最基本嘅醫學常識嚟噶啦。你嗰啲都係補藥嚟噶，補藥點樣畸形啊？其實我係食西嘢，我係食西嘢。其實生咗出嚟可唔可以驗㗎？西藥個感冒嘢，你唔要可唔可以驗㗎？都可以驗㗎，係咪啊？唔可以，你唔要嘅時候都可以驗㗎。哥哥，佢而家就係佢都唔肯去，佢個態度應該係有問題㗎啦，你知唔知啊？我食咗藥㗎啦，我食係西嘢、感冒嘢，我都係我食茶都係。我想同你講一樣嘢就係，佢如果唔想要嘅話咧，呢種情況都可以驗。咁就係咯，而家佢嘅態度我就係咁。你只係同佢傾下，
但係而家你要俾我明我態度係啩？我懷疑嗰個係咪我嘅？你又唔肯攞證據，而家就話，比如話而家有嘢可以驗得出嚟，你又唔肯做，一句話你就回絕咗我，係咪？如果係你哋會仲點諗啊？係咪？我哋都唔係傾咁簡單，我係都做咗添。有乜嘢好驗㗎？你今次係冤枉我都講我冇背叛你，我又冇狡辯。姐姐你係咪唔想要先？依家係咪你？唔係依家係咪你話唔想要先？係，因為我食咗感冒藥。嗱，你食咗感冒藥，你唔想要可以，你到時即係話搞掂咗，然之後再驗一驗咯。你爸爸俾你5個月俾5000蚊我，你俾幾多？我只不過係為你打好關係嘅啫。我做嘢每月俾5000蚊你啊？係啊。我唔怪得啦。你咁其實有冇做過？齋講冇做嘅，其實你哋係咪啊？我真係冇做啊，冇做過啊。齋講係咪？嚇！我真係頭腦發熱咧。你冇出聲字，你話乜嘢一針見血？你啱啱唔係講話接âm咩？我話俾你聽，我以前都唔知âm係咩意思，我係上咗呢個直播間，我先知âm係咩意思嘅啫，我真係唔知嘅。以前我真係係小圓發明嘅。唔係㗎，係我哋呢邊啲老人家咧，個人咧都叫嗰契嘢叫âm㗎。我話俾你聽，我土生土長嘅廣東人，我係第一次聽，係我係嚟咗呢個直播間先知âm係咩意思嘅啫。好多人識㗎，我都係啊，好多人識㗎。識嘅，但係我阿媽聽得咁啊，因為我媽都係聽你直播間嘅，我媽問我咩啊，我都唔知。係李華良，靚女，上嗰個隻匿名靚女。你話你食咗西藥，食咗感冒藥，你話對佢 BB 唔好有影響，唔會㗎。會㗎，我 BB 都要差唔多1歲啦。我上網查嚟啦。可能食嗰啲嘢都話影響㗎。唔係有啲你自己唔想生啫，冇攞住口嚟嘢啦。你明唔明？感冒藥咧係好大風險。有啲好彩啦，嗱，好似我都好彩，我睇新聞報道時好精靈，4個仔之中我最醒目呢個，即係呢個係一個風險喺度嘅。咁姐姐嗱，你既然你都唔想要，咁咪做嗰陣時，我咪驗埋落嚟咯，以前清白咯，咁你咪用呢啲證據咪啪啪喺公嘅面咯，係咪先？你都唔自，你有機會你自證清白，你都逃避。如果你想講話清白嘅，你就要生出嚟。唔使生啊！攞啲藉口嚟要啊！講白咗生啊！如果你嗰時間接住佢落嚟啊，你即使用我小眼睛切開出嚟，佢都話嗰個人係佢逼出嚟㗎啦。講多個句，依家就謎底都大開啦，仲問邊個啊？邊個勁啲咁樣？嗱，呢句説話你點樣衍生出嚟嘅？你點樣解釋？我問你嘅邊個大啲？你點樣解釋？我真係當時頭腦發熱，我正會開嗰種過分玩笑，我真係唔係喎。點解你句話咧？所有嘢都係有連貫性嘅，唔會忽然之間講出一句邊個大啲嘅。咁你講説話，你要忽然之間咁邊會同邊個人哋講邊個大啲？邊個人哋知你講咩嘢啊？你嗰個對話肯定有連貫性嘅，你會唔會嗱？你叫你老公將個連貫性嗰個對話發晒出嚟啦？你使唔使啊？你仲要嗌你老公唔好用手指用啜喎。靚女，我問你最後一次，我落去啦。但係呢，你如果係你生嘅，就係你老公嘅；如果你唔生嘅，就係你家公嘅。最明顯啦。你哋咁樣係獻婚定係獻唔伴？係，你聽我講，我唔係講話獻花係乜嘢，嗰啲係事實嚟㗎。你冇講話攞食咗中藥啊，食咗感冒藥啊嗰啲，你冇攞